起沙里啊 Sally 葉倩文咧，佢83年就喺台灣嚟香港發展，一落地人生路不熟，第一個同佢傾偈嘅竟然就係我喎，係佢話翻俾我聽，好健談，我哋一路傾，不過就冇傾到零時10分咁夜嘅。佢話我唱歌都有弱點㗎，原來咧佢就係話佢最賣得嗰張唱片《女人的弱點》。係啊，唔係講笑嘅，即係唔係搶噏嘅。你翻查翻啲資料啦，佢好多唱片都好賣得嘅，但係又冇話唔知點解嘅，有得解嘅。女人的弱點嗰隻黑膠碟嘅唱片啊，賣得好好嘅，即係可能係佢最賣得嘅之一。咁講起即係葉倩文咧，就我真係好中意佢嘅啊！即係佢兩公婆咧都係即係而家一雙一對對一出現咧，多數都係兩個一齊。咁唔淨止喺嗰啲樂壇嘅，唔淨止喺舞台啊，唔淨止喺 TV 啊咁樣。我哋成日都同佢兩公婆咧會喺高爾夫球場啊，嚇嗰啲餐廳啊，周圍甚至乎咧喺大灣區裏邊嗰啲食肆啊。都會即係會見面啦，一齊影下相啊！咁因為佢哋咧係好受歡迎啦，唔使講啦。同埋咧，佢哋兩個尤其是葉倩文咧都好識享受嘅生活啊嘛。咁啊，唔淨止話我要好高級啊，就係去嗰啲扒房啊，咁樣好高貴啊，都唔係嗰種嘅。佢兩公婆咧都係好中意去啲小店啊，嚇，可能即係食下啲地道嘢啊。咁啊，個個咧都會好中意佢哋啦。咁啊，梗係影相留念啊咁樣。咁我覺得即係如果做一對夫婦，即係做到咁樣係好開心。尤其是咧，佢哋有一個共通點咧，就係大家都好中意運動嘅。阿 Lam 啊，唔好講啦，我識佢嘅時候咧，就美國翻嚟冇幾耐，同佢一齊打咗好多年網球。咁啊，後來咧，大家一齊轉行就打高爾夫，咁到而家咧都會經常會撞到打高爾夫啦。咁啊，葉倩文咧打羽毛球好叻，大家已經開始知啦。以前我一路知㗎，但係咧直至到呢一個啟德嘅體育園開幕咧，就真係 show 晒嗰啲 quality 出嚟啦。所以咧，佢話有冇弱點？唱歌就冇乜弱點㗎啦。打羽毛球，阿林丹話嘅有少少弱點我可以攻破佢。葉倩文 Sally， 我哋個個都好中意你。